今日要嚟玩嘅遊戲就叫做稀有工廠大亨。個教學就話喺入邊會生產出嚟一啲豬嘅，就睇個稀有度，然之後升級啲滴管就可以增加你啲運氣。咦，有一粒狗喎，屬於稀有級別。再買多個滴管先。個運氣都好似冇增加咁嘅。咦，有得攞禮品喎！睇個誠意運氣，我睇下係咪人定係真㗎？睇嚟係真嘅。金錢誠意啊！快啲攞咗佢先。哇！士師級別喎，真係運氣誠意喎，30蚊嘅。再買個基本試管先，然之後買個加工速度乘2。哇！龍啊咩啊？喂，都唔錯。哦，原來我加工速度乘2就係指依個嘢，依嚿嘢幫我賺錢嘅速度乘2。喂，就嚟一個龍啊！咦？啲鑽石邊攞得返嚟㗎？500個鑽石，但我而家仲未有喎。
哇！小鑽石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哇！79。點解冇時事嘅？咁多珠，一個時事都冇，全部都係嗰啲稀有。一講就有啦。哇！都係仲勁過時事啊！傳奇級別啊！快啲去賣咗佢先啊！個誠意金錢就係冇啦。哇！加66。哇！加236啊！個精細試管3個買啦。而家係第2樓，即係點啊？因為小鑽石自己先有。但係設置咗4人嘅過程中前有失效啊！呢個最好蝕啊！快啲賣咗佢！得啦！呢啲全部都上去。剩咗10秒咋，快啲啊！快啲！4乘44。哎呀，冇咗啦！咦？高效試管，風闖運氣點解都係1.1嘅？下先呢個稀有物品，呢個呢，呢個金文嘅都係常見嘅，就係1/2機會中銀金文嘅1/6，稀有就1/22，稀有就1/22。咁時事就1/86，傳奇342，跟住呢啲問號，因為我未抽中1/366，冇可能抽中啦。後面嗰啲更加冇可能抽中啦。邊有可能抽得中啫？2.44 歐1/1喎，真係玩嘢㗎！哇！滿啦喎，快啲！喂，中等鑽石喎。點解冇？係喎，300幾1/1，冇可能咁快有嘅。嗰啲時嗰啲又點啊？1/100，我抽2個。100個入邊我抽3粒，喂，我都算好彩咯咁。等我賣咗佢先，然之後再攞去升級。哇，唔錯。我一喺度運氣即刻增加。真係有發波啦！仲以為佢冇添。
透明嘅。繼續賣咗佢，我要再升級。哇！又嚟多個小鑽石，好啊！跟住加強傳奇咩嚟？即係我頭先抽中咗傳奇，我自己都冇。究竟呢啲狼嘅金幣係用嚟做咩嘅呀？我好想快啲抽，抽呢啲嘅。冇啦！攞！哇！嚟啦！300蚊嘅，300蚊。買幾個特管先。而家呢啲好似國戰爭咁樣，不斷喺度增加緊。一定係common最多㗎啦，唔使講都知。我收集一陣先，5分鐘之後先至攞去賣。好啦，5分鐘過去啦，我喺途中發現到一樣好神奇嘅嘢。大家睇下呢度，uncommon 嘅數量差唔多過 common 喎。咁而家收集下先啊，真係爆啦！呢個時事同埋鑽都喺度發光嘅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到？哇！一出2個。而家真係啦，uncommon多過 common 啦。右下角嗰度 uncommon多過 common， 而家 uncommon 237，common 227。我 common 機率為1/2 ，uncommon 1/6。而家好似 uncommon 1/2 ，common 1/6咁喎。賣咗佢先，突然間賣唔切啊！然之後再抽多個寵物1000。我唔係初學者，我直接抽普通雞蛋。哇！咁快點嘅？唔係，佢滿咗80都會繼續㗎喎。滿咗80啦，佢都
咦？唔會喎。繼續攞。點解今次冇？冇，一講就有啦。狗嗰啲冇乜用噶啦，而家得小鑽石有啦。龍馬唔得啦，開一個先，希望抽0.1%嘅。OK 啊，咩話？咩話？真㗎？我中咗呢隻馬騮啊，10%嘅馬騮，仲以為自己中咗0.1咗添。頭先我見交叉0.1，哇！我驚爆棚，爆啦！要攞啊！而家有個係乘2啊，喺2.2。喂，中啊！300嗰粒白色嘅喎。而家靚到，如果我都已經唔滿足啦，我要運好，即係下一級嗰個。我要求唔係好高嘅啫，只需要再升一級就得㗎啦。咁我嘅目標都唔係好高嘅啫，我只需要中到呢個5400之一嘅我就滿足㗎啦。當然中唔到都 OK 啦，但係中到咁梗係會開心啲啊，係咪先？哇死！今次又買咗佢先。哇！有好多錢啊而家，瘋狂購買，超級試管，係咪真係超級㗎？睇下先，20成運氣，哇 ！OK 喎。睇個寵物乘1.7運氣啊！裝備，哇！5.9嘅運氣，咁中嘅機率大大提升，哇！我即刻中，哇！中咗啊！哇！中咗啦！哇！冇睇錯啊嘛！哇！操！哇！有咗隻馬騮喺度，車車唔同啦！哇！好卡！哇！真係不敢置信啊！1.81M 嘅唔知咩啊，唔識讀啊，總之好稀有啊！1.81M 分之一嘅機會率都俾我中咗。嗱，下邊嗰啲係冇可能嘅。
真係唔得啊！太差啦，我賣咗佢先。開寵物真係唔同好多啊！統計資料1.700000002乜 Q 嚟啊？領取喂，乘2運氣，我驚我又中下一級喎。而家暗親民嗰啲冇啦，暗親民絕種啊！平時都中最勁嗰啲顏色啊，100嗰啲更加不在話下啦。1秒中一個100成先買到8成，驚佢負荷太大。哇！好聽。仲買 VIP？ 唔買啦，買 VIP 好恐怖。超級事件，食咗人哋啊！中40成運氣，要重生啊！但係而家咁樣我又有捨得重生嘅。好啦，咁今集嘅影片就到依度啦。麻煩大家點讚同埋訂閱，如果鍾意嘅話可以俾個 like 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〜